啊，早晨，晚安。啊，早晨，好啦，咩嚟㗎呢個？我哋而家呢個咪什麼來的？呢個係我哋新做嘅一個 podcast 節目，叫做今日踩啲乜？啊，葉師傅今日踩啲咩？葉師傅，哇！今日踩到啲辛苦嘢，呢個温度即係講下今日35啊、34啊，體感高啊呢個啊，就勁濕嘅狀態，踩呢個2圈新娘潭測試啊，計時賽， OK，哇，好係辛苦啊！咁呢個部分一陣間等等先再問你嘅詳可以情啦。等我哋相信入深造下邊有好多應該好多 juicy 嘢。哇，我哋今日呢係個 podcast，哇起步已經 juicy 不順啦。我哋講咗幾多次啊？唔知啊，唔知好多次啊。唔係我哋講下點解要開始先啦。我哋講下，同呢個情況同上次有啲相似，但係嗱，交俾你啊，魏師傅，等你講下。點解會有呢個咁嘅初衷想做呢個 podcast 咧？其實最主要個契機咧就係早前有啲channel 邀請我同 Daniel 去參與下 podcast 嘅錄製啦，咁就即係技術上邊嘅問題，咁啊導致到未能夠可以成功錄製到嘅。冇咁啊，但係咧亦都係因為呢件事有個契機，令到我哋覺得啊，係呢啲啟發咗我哋，係啊，好似幾有趣喎，係咪先？冇錯。因為你踩車，即係如果 HK Bike Vlog 嗰個取向都係踩車為主啦，但係師傅就話，等我講下呢個 HK Bike Vlog 係我之前我同 friend 喺度營運緊呢一個 channel，不過即係可能拍啲比賽片啊咁樣擺上去啦，即係冇話有啲，但係我都停咗好耐冇拍，咁我而家我覺得有時間可以重拾翻下，咁就睇下之後可以即係除咗有 podcast 啦，睇下仲有冇呢個可以拍下呢啲嗰個鬥車片啊，即係周圍鬥車啊，然後訓練啊 vlog 咁樣咯。因為 podcast 片就相信可以固定少少可以出得到嘅，但係比賽又或者踩車嘅片咧就製作需時啊，就未必可以好固定，所以就先行咗 podcast 呢個嘅大方向先啦，係咪？係啊，冇錯。我又覺得未必係，即係我哋嘅定位未係話好專業導向啊，又或者好休閒性質，唔係嘅，即係純粹係即係吹下水咁樣，即係可能嚟緊可能有環法嘅話，咁我哋兩個可能屎忽痕，就可能會吹兩嘴嘅話，就香港有香港錦標賽又可以講下啦。係啊，根本上就係諗到啲咩 topic 就可能講下咯，之後又睇下有啲咩朋友啊得閒又可以上嚟一齊吹下水，把酒談歡啊！係啊，係嘛？即係除咗可能係即係好細即係國際上嘅單車之外，可能本地啊單車都可以講下咁樣咯。冇錯。其實係啊，其實之前都有幾個拍 YouTube 拍得幾好嘅，但係即係依我聽聞咧，拍 YouTube 嘅製作成本同埋 CP 值咧就唔係話真係咁高，所以好多時候都不了了之咗。咁其實都幾可惜嘅，我覺得。係啊，所以等我哋而家嘗試下啦。係啊，嘗試下啦。我都係睇到呢個咁聊一聊。冇錯，仲有呢個對岸嘅 YouTuber 都有拍，等我哋又嘗試下，可以。係又可以嘗試。我覺得可以先講咗你係邊個先。係，講咗係邊個先？係，我係一個以前係一個肥仔，就疫情冇嘢做，就開始呢個踩單車，就慢慢踩就有啲諗法啊，可能想快啲啊咁樣，就可能加入咗車隊啊、車會啊咁樣，就慢慢訓練，之後接觸到比賽，然後知道係咩回事，就開始想贏比賽，之後就一步一步想向呢個單車呢條路發展咁樣。咁你咧？我係啊，我而家已經係一個仲一路都仲係中意踩單車一個叫做我係咪叫中年？我未係中年嘅，但係都巔峰啊！呢個成年男子啊，踩咗成年男子咧，但係即係開始都要邁向人生嘅另外一個階段嘅一個歲數嘅一個係單車仔啦。單車我都唔夠膽稱自己係啲咩咩身份啊！我純粹喂你咁講，我都唔係大你好多啫。啱啱計過嗱，我今年26，你今年19，我都係大你7年咁大把啫，都冇咩問題㗎，係咪先？你而家恥笑我嘅年紀啊嘛？唔係呢個
等你分享下你啲經驗都好。又唔係經驗嘅，我純粹係早出世過你7年，係咁啊碰壁咗多7年。咁你又因咩事係啊開始踩單車啊？我因咩事開始踩單車？我其實都係誤打誤撞嘅。嗰陣時我讀緊中學嘅時候，我係玩帆船嘅，即係即係有隻船仔，跟住之後有張帆喺上面嘅嗰一隻嚟嘅，並唔係李麗珊滑浪風帆嗰一隻。係啊，呢個説詞我講過好多次啦，兩樣嘢嚟嘅。雖然師出同門，但係兩樣嘢嚟嘅。咁啊叫做當其時都叫做係有少少成績嘅玩帆船。但係後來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啦，我爸爸有個朋友就係踩單車嘅，咁就擁咗我入呢個無底深潭。跟住之後入咗呢個無底深潭嘅情況底下，亦都好好彩遇到一班好有心嘅教練啦。咁令到我喺呢個深潭上邊咧，就繼續泥足深陷咗，係啦，多好多係啦。咁嗰個期間就因為其實我真係認真踩單車嘅時候，都已經係16、17歲㗎啦。咁如果真係要入系統性去訓練咧，係已經係慢㗎啦。所以即係喺知道咁嘅情況底下咧，嗰堆教練們亦都係好熱心咁樣去幫我揾唔同嘅途徑去嘗試入去個體系嗰度啦。咁亦都非常好彩有機會入到去體系入邊，可以踩過下一陣嘅。但係亦都係因為當其時自己啱啱第一踩單車嘅成績未如理想啦，第二啱啱考完 DSE 文憑試，成績亦都係未如理想。咁啊面臨住我究竟我係要返工啦，定係要即係讀阿蘇 high 啲嘅抉擇。咁我當其時我就諗住去返救生員。咁啊，我嗰個年代嘅救生員咧，人工都好可觀嘅。咁啊，基本上淨係返一個夏季咧，個冬天就可以狂去旅行嘅嗰隻嘅。咁啊，但係咧個工時咧就好長，好多時候都係12個鐘頭起跳。咁啊，導致到哪怕當其時想踩單車都冇咁嘅機會，更何況當其時自己已經係放下咗踩單車嘅心啦。咁啊，係啦。咁啊，等我諗下先。其實我再 pick up 翻單車咧，就真係疫情咯。我疫情期間，因為我覺得疫情知啊。冇錯。喂，咁你講下今日你踩嗰個內容先啦。啊，係嗱，講翻呢個，講開呢個嗱，呢個位再講啦。呢個你講翻呢個，今日踩過，今日就哇踩得唔係咁好啊，有啲失策㗎嘛。呢個一開始踩得太大力，然後個 pacing strategy 有啲錯咗，然後搞到我第一圈都未過第一圈，第一圈底已經開始有啲爆地計，然後去到最後就好慢咁踩咯。你個體感上面就係咁啫，但係你今日實際踩嘅路段，又或者你今日實際踩緊嘅內容係啲乜嘢啊？我講翻呢個踩呢個2圈雙人潭啦。嗱，但係我呢個係已經第2次做啦，即係首先之前上個月嘅時候已經做過一次嘅，即係對比翻兩個我講啲即係時間啦數據出嚟啦。我係上一次我仲要甩埋鏈嘅時候都係42分，係咪咧？係啊，大概係咁啦。但係今日係44分10幾啊，即係慢咗好多啊！即係仲要冇甩鏈嘅情況下，所以就可以知道有幾糟糕咁你個體感狀況。但係你要唔好唔記得喎，你係2圈喎，你唔係1圈喎。其實某程度上嚟講，呢個時間對於好多人嚟講，即係你冇得對於好多人啦，即係起碼我啦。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已經係一個好艱難先可以 achieve 到嘅一個時間嚟喎。因為我成日對外宣稱咧，我唔記得我幾時啦，我真係好俾心機踩㗎嗰轉鹿頸，嗰轉新娘潭。但我唔知點解我踩30分嘅喎。呢個係啊，所以呢個係我永恆嘅痛嚟嘅，知唔知啊？所以我一路都唔敢鬥鹿頸就係咁解。我成日覺得我明明跟住班粉腸一齊踩緊嘅時候，我踩得好快㗎，22、23、21分都有試過。點解我自己踩唔咗30分嘅？呢個就係計時賽嘅獨特之處咯，就係你冇人即係解釋呢個計時賽啦，就係你唔係同其他人一齊踩緊咯，你係自己對抗住啲風阻，對抗住條路，對抗住個時間，即係邊個最快翻隊，即係邊個用時最短完成咗個 course，邊個就係贏家。即係冇話可以有啲咩策略啊，有啲咩即係跟住人哋啊，冇啊，就係你自己，即係你有幾多貨攞出嚟就攞晒出嚟咁樣。係冇呢個 race of truth 啊，
係啊，係呢個真係真理之賽，真係超級無敵恐怖呢樣嘢。呢個意志你大力好緊要組，你大組仲可以偷雞，即係譬如你繞圈賽平路嗰啲，你都仲可以匿喺個集團入邊躲下風咁樣，最後尾出嚟轟一嘴，都仲可以有一個好名次。但係你 TT 你真係有幾多課你就係有幾多課場買嘅。係，不過我可以，雖然我唔係個 TT 王者，但係我覺得可以講下，即係分享下，我覺得 TT 即係有啲咩可以做得好啲啦。即係我覺得最緊要首先係個 pacing 策略啦，即係可能今日呢個 course 即係當新娘潭嚟咁樣比喻，即係你要知道你要知道自己係可以當你踩20幾分鐘，你係可以維持到一個乜嘢強度咁樣，即係冇咩嘢，唔好自己一開波，因為好多時係。可能一開始就好興奮，就踩好大力啦，一落去哇好爽啊！即係可能5分鐘之後就開始哇唔得爆計啊！即係所以要 keep 到一個 pace 可以俾你翻到去係好緊要咯。然後開始今日呢個有啲平路有上斜有落斜嘅話，我自己我覺得我會應該平路可能 keep 住1TP 左右咁樣，之後可能上斜就會再踩多啲，即係踩大力啲，然後落斜就可能 keep 翻 1TP 低少少咁樣。我覺得咁樣係即係我嘅。就我會選擇會咁睇，我嘅策略係咁做咯。因為我覺得即係尤其是你今日做測試鹿頸、新娘潭頸呢一條路咧係難踩嘅，即係如果係計時嚟計，因為佢唔係一個純平坦嘅一條大直路啊嘛，佢係根本上就係2條嘅大斜路。佢哪怕係話平路嘅地方，其實佢都係暗上又或者暗落，所以你真係要 hold 住個 power 係有一定難度嘅。係啊。即係真係要管理好啲嘅體力咯，但係反而其實我係中意呢啲多過我啲純平路咯，即係我中意有啲可能有落下斜頭下。係不過嗱呢個就係講到 TT，即係又帶到另外一回事就係TT 都有分唔同嘅風格㗎原來，即係可能有啲人係中意慢慢一步一步咁樣 build up 去到即係最後再全力咁樣轟咁樣。但係我係調翻轉係另外一種，我自己係 prefer 一開始就頂咗一個好快嘅速度，之後然後即係盡量捱到翻去咁樣啦。因為我自己係，就算我開頭可能踩慢少少，我去到最後都未必可以再加到咯。所以反而我係中意一開始就好辛苦，就頂住頂翻去咁樣。呢個就係我嘅自己一個風格係啊咁樣咯。有趣，真係。喂，咁 Daniel，你覺得踩計時賽仲有啲咩地方係需要注意嘅咧？我諗下先，我諗呢個器材咯，器材上都幾緊要咯。即係如果係想去準備個計時賽嘅話，我覺得即係唔一定話要準備計時車嘅，你可以公路車加啲筷子落去，即係 TT 包落去都得。但係如果真係想踩得個好嘅時間，我覺得要熟習部車先咯，熟習部計時車。當你有部計時車嘅時候，你要盡量花多啲時間去趴下，去試下咯，即係試下揾一個 aero 得嚟嘅姿勢，你又可以喺上邊 hold 到20幾分鐘，之後又可以發到力嘅姿勢，然後花多啲時間去踩下條路啊，即係等，即係唔好話臨比賽前一個禮拜我先攞部 TT 車出嚟喺度踩咁樣，即係你去到嗰日肯定，即係你一定踩嘅時候，你覺得哇條腰好痛啊，好辛苦，係啊，隻腳又發唔到力啊咁樣。即係最好就梗係花多少少時間去熟習下部車啊，真係試下睇下用咩拎啊，可能有啲人中意用碟轆啊，但係有啲人覺得碟轆就重腳啲喎，即係可能用啲唔用碟轆會仲快咁樣，即係每個人都會有佢自己 prefer 嘅用咩器材，但係最緊要就係要習慣咯，我覺得習慣咗先可以到比賽啦，先可以踩到一個好嘅時間出嚟。咁你今日個 spec 係你今日個配套係點嘅？好，我哋今日有限制啊，一定要用呢個練車轆啊，但係我可以講下我啲 gear 嗰啲塊餅啊、紙髀啊，係啊，我今日係唔得嘅，我發覺今日我用呢個前面60T 單餅，後邊就34飛輪啦。我上一次係可以嘅，係啊60T。我上一次踩其實係可以㗎，但係今日真係麻麻地個 feel， 上車係即係特別係爆咗計之後咧，60T 就好辛苦踩到條車。哇，好講啊！我54大奶大我都已經準備叫救命，你同我講踩60T，呢個真係要好好試下，係啊，試下然後衡量下咯，即係想，因為你大嘅即係解釋下呢個你大嘅 chain range 嘅時候，當你踩緊可能平路啊，即係你未必一定要落到最重咯，你可能落中緊中間嗰啲飛輪，佢個 chain line 就會相對直啲，然後嗰個時候嗰個阻力又會再細啲，即係呢度又係可能有啲少少嘅 marginal gain，
就係咁樣。道理都係嗰句，道理大家都懂，但係踩唔踩得落係一回事。冇錯，最緊要係一回事試，大家要試，同埋係啊，真係哇！係咁你係咯，咁你今日係有計時手把噶嘛？你係全程趴晒落去。 TT 車冇啊，趴唔到啊！即係正常，我係踩錄嘅嗰條斜係趴到嘅，即係如果係 fit 嘅時候。但係今日真係爆到好犀利，即係爆到我成身又腰酸背痛啊咁樣嘅時候，我上緊斜都係揸翻下巴咁樣，慢慢一下一下咁樣熬上去咯，好痛苦啊！但係你爆嗰個體感係因為你純粹係因為自己出酸個乳酸，隻腳好酸啦，定係因為你覺得個天氣哇好辛苦咁樣？我覺得今日所以係個天氣咯，係天氣，即係只要開始10分鐘之後開始，你個 core temperature 上咗嚟嘅時候，就所有嗰啲嘢都會開始令你頂唔到嗰個強度咯，所以就真係捱唔住，即係然後心跳都好高咯，相比可能上一次我諗係真係去到第2轉個心跳都咁高，但係今次係可能第1轉底已經開始去到我自己個心跳極限咯。哦，即係我只可以講香港呢啲咁嘅天氣咧，短時間練車係絕對係冇問題，亦都係非常之有益嘅。但係如果係長時間都係咁咧，就好折磨人嘅。辛苦啊！好痛苦啊！我今日出去踩2個鐘啊！即係我而家熱適應叫做做得比較好啲啦，但係我都覺得哇，有啲頭昏腦赤啊，搞唔掂真係好辛苦。我想象唔到你今日喺 TT 車嗰度度過嗰40幾分鐘。濕晒，咪嗰時落雨啊嘛，個 T 頭盔焗住。所以呢個我哋簡單總結下呢個計時賽要呢個準備啲咩？你記唔記得嗱？我哋要準備。你考我㗎？係啊，考你啊！突擊檢查。突擊檢查嚇！我出咗咩？我唔係踩 TT 喎。嗱，考下你，所以就更加要考你。好。簡單總結下。首先有部計時單車。啊，係啊。係啊。如果冇TT bike 咧，就淨係得部 road bike 咧，就裝對筷子落去。係，都得係啊。唔係鐵 road bike 都可以嘅，你趴低啲 L 啲。哦，都係啊，都係。跟住要踩多啲條路咯。係啊。擇嗰條路，知道咩路段係大概用啲咩波段啦。跟住之後延伸落去就係講個波段係啦。齒比咯，係啊，齒比。係啊，齒比揀啱啦。然後要習慣部車啦，即係習慣條路，習慣部車。然後一個好嘅 pacing 策略，即係你可能首先1個禮拜去試下啦，即係大概知道自己可以做到啲咩，即係做比賽嗰日再調整啦。然後補給啦，即係可能熱身嘅時候，即係嗰日比賽之前食啲咩啊，咁食好啲就。然後另外嗰啲 T 頭盔啊、鞋套嗰啲就後話啦，紮最好就有啦。但係啦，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個人心態上要準備好，係啊，你呢個意志力頂完佢，又可以開第二個 topic 啦嘛，即係呢個心態上面係咪？係啊，可以揾日講下。冇啊，但係總之希望呢啲 TT 嘅小知識可以幫到大家啦。同埋我覺得香港係一個幾適合踩 TT 嘅地方嚟嘅，因為香港嚟嚟去去可以練到車嘅地方其實都係嗰啲，而正嗰啲地方亦都非常之適合踩 TT 車，所以係咯，大家可以又留意下啦。係啊，就係呢個都即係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就可以認真鑽研下。好，戴翻個頭盔先。呢個我並不是什麼呢個 TT 專家，只不過係即係可能我有啲咩即係經歷經驗。其實我唔係特別多，但係即係有啲咩見到分享下咁樣。冇錯，好就係咁咯。第一集好啦，第一集OK，大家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最好就撳埋下邊個鐘仔鈴鈴訂閱提示。係啦。然後可以 comment 下有啲咩即係想了解下或者可以講嘅嘢都可以分享下，話俾我哋聽。好，就咁咯。感謝。就咁啦，感謝，拜拜，落堂，Goodbye class。